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阿里夫博覽館第4彈嘅 Park 74，繼續蒙面真人逼計呢個話題嘅。今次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咧係乾考嚇，就係呢個 Fires 未變身之前嘅嗰個演員啦嚇咁樣。咁咧就SHF 咧都幫佢咧出咗一個嘅真骨雕嚇咁樣嘅。咁就唔講咁多啦，咁啊簡單啲嚇，即刻開咗嚟睇啦。咁咧就另外咧我就揾翻呢一盒出嚟啦，咁咧就係我未講過嘅。其實咧點解咧？因為我都未開過，就係呢架咧嗰架嘅木馬嚇咁樣咧，佢嗰個嘅一架電單車形態嗰個咁啊嚇，佢不能變形嘅呢個嚇，咁啊我都買咗㗎，但係咧就未開，咁啊借今次開呢個乾考啦嚇，咁啊就攞埋出嚟一次過開埋佢啦咁樣嚇，咁啊希望佢冇咁單調啦嚇，咁啊咦呢個 OK 喎，佢呢張相嘅呢個樣都幾似喎咁樣嚇。其實咧就有時出呢個人物咧，有陣時咧就會係即係點講咧，即係比較難出得靚啊嚇咁樣啊。咁呢個好似唔係真骨雕嚟，嗰啲普通 SHF 啫嚇咁樣啊。唔好意思頭先講錯咗嚇咁樣。咁咧就呢個好啦，簡單啲開埋佢啦，睇下佢入邊有啲咩配件啦。咁我諗都係啲手型啊嗰啲咁啦，或者有冇啲表情啊嗰啲咁樣咧。咁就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啦。我覺得一般大家咧都係對於蒙面超人嗰個形態咧就會興趣會大啲嘅。對於呢一個嘅嗰啲人咧，嗰啲樣啊嗰啲咧就比較未必有咁大興趣嘅。咁而家咁睇真啲呢個，隔咗級數都睇下咁樣啊。咁啊，咦佢有嗰個變身腰帶啦、變身器啦，即係個電話啦嚇，同埋真係有啲樣去俾佢換咁樣喎嚇。咁 Parks 以呢一種真人嘅呢啲咁嘅 figure 嚟講咧，就唔算係少噶啦嚇。咁另外仲有一個佢擺喺佢前面咧，即係模仿翻佢變身嗰陣時，有啲好似啲燈有啲血管咁樣嘅嘢咧，咁走雲全身咁樣嘅咁樣，有埋呢個啦。好，咁咧呢個咧我哋攞出嚟睇下先啦嚇。咁啊，淨係睇個主體啊嚇咁樣，就都好快咁睇埋少少可動啦嚇咁樣。咁就嗱作為一個 figure 嚟講咧，咁我覺得佢呢一個咧就嗰個樣咧都唔算話出得肉酸嘅。但係你話似唔似嗰個真人咧？其實我覺得嗰個真人嘅嗰個樣咧，都個輪廓佢都喺度嘅喎咁樣。但係呢一個咧，嗰個眼神好奇怪，點解向上望嘅咁樣？嗱，一咁樣好似望住大家咁啊，證明佢隻眼真係向上望嘅喎。嗱，一咁嘅停嘅時候咧，好得意喎！佢呢個點解佢咁出盒嘅時候會咁樣嘅咧？咁就另外咧，佢有件外套啦，呢一個咁樣啦嚇。咁啊，睇入邊有啲可動。呢件外套咧係膠嚟嘅咁樣。咁另外就哇呢啲好幼細喎，呢啲嗰啲好似啲係咪啲鎖匙嗰啲鏈啊啲咁嘅服飾上面咁樣扣住㗎啦咁樣嚇。咁就長褲一對鞋啦。咁基本上OK 喎，我覺得佢又即係點講咧？樣就真係你話有幾多成似咧？我覺得都有7、8成似嘅嚇咁樣。不過佢只不過個表情比較怪啲咯嚇。個表情喺翻度嘅，咁就啲髮型呢個都算 OK 啊嚇。咁啊都有啲層次咁咯 OK 啊，呢個都嚇咁樣。咁就好得意啊！呢個樣嚇，越睇越都 OK 喎嚇，即係都幾靚仔咁樣喎呢個嚇咁樣。咁啊面就冇咩瑕疵啦，呢啲冇乜 set 位咁樣咯嚇。好，咁呢個我哋睇咗啦嚇，咁入邊有啲咩咧？入邊有條腰帶啦嚇，呢啲咁樣嚇。咁就呢啲其實呢啲細 parts 真係唔應該出得差啦，因為你成個蒙面超人都出咗咯，呢啲咁嘅 parts 都唔應該出得太過差啦。咁有啲嘢幾特別嘅就係佢有啲手型啦。咁有一啲咧就係佢戴咗個手套嘅手型啦，即係譬如呢個係嗰啲可能揸住電單車啊或者點樣嗰啲嘅手型啦嚇咁樣。咁就所以今次攞翻電單車出嚟都啱 OK 嘅咁樣。咁啊另外佢飲咖啡啦，呢個應該係嘛？呢個咁樣啦。咁就另外佢隻手又比較特別少少咧，就唔係就咁一隻手嘅，上面咧就戴咗戒指咁樣㗎。咁都算係
細緻啦嚇，即係都有啲細節都描繪咁都有做翻出嚟咁樣啦。咁就另外睇下佢呢啲樣啦。咁就呢一個個樣咧，我呢個就正正常常嘅。嗱咁其實咧，嗱如果唔摸啲頭髮咧，就咁睇翻佢個面型嗰啲咁咧，其實佢個樣都做得幾似㗎，我覺得嚇個嘴啊啲咁樣咧，即係合埋啊咁樣，咁我都覺得都幾 OK 嘅呢個嚇。隻眼都算幾有神啦咁樣嚇，呢個幾好啊！咁同佢嗰個嗱呢個啊咁樣，呢個向上望，點解佢專登整一個隻眼嚟向上望咁得意咧？咁個男主角經常隻眼咁樣反向上咁樣啊，即係呢個我都有少少覺得好奇怪啦。我呢個咧就個樣得意喎，呢個咦吹啲嘢咁樣喎。嗱，其實咧我而家自己睇呢個即係幾個面相啦咁樣。我覺得咧Bandai 出呢啲真人樣嘅嗰個面相咧係有進步嘅，我覺得啊呢啲咁都幾生動啊做得啊，尤其是呢個咁樣啊嗰啲面型啊輪廓啊凹凸位嗰啲咁咧都做得幾好喎啊，啲上色都算做得唔錯啊幾好啊而家呢個都 OK 喎，越睇都越似喎呢個 OK 喎啊。好咁咧就。好，開埋架電單車睇下啦，咁樣嚇，今日快少少啦，咁樣嚇，咁嗰個人嘅可動一陣間先再講啊。好，咁呢個咧我擺開先啦嚇，架車咧其實就我相信都有興趣嘅人唔係太多啦呢個，咁呢個咧我就喺香港雲 shop 嗰度訂嘅，咁咧就都到手好耐啦，但我都冇時間開嚟睇啊，咁啊今次啱晒啦，咁啊夾埋個人咁啊冇咁單調咯。好，咁啊開埋架車啦，咁啊個盒個狀態麻麻地啊呢個，咁我唔敢亂咁反，因為其實後邊有張貼嗰啲紙咧，就即係有屋企個地址喺度嘅，咁傾影就鏡啊，唔係幾好啊。好，咁呢個咧等住嚟下先。好。呢個佢個盒睇下先嚇，呢個就哇啲顏色咁樣嘅嚇，咁呢個咧就而家大家睇咧就好似好白好 sharp 咁樣嘅，但係咧其實咧就有少少個盒有少少黃咁樣嚇，咁架車呢個咁樣嘅，咁不如直情開埋佢啦呢個後邊好似佢咧有翻呢個嗰把劍啊，即係嗰把嘅呢支棒狀嘅嘢咁樣嘅，嗰個有翻啦。另外有個篋啊咁樣可以擺喺車後邊。其實就咁睇呢架車我都覺得係細緻嘅嚇。咁我自己都幾中意玩無面超人嗰啲電單車嘅，咁所以咧呢個我都唔錯過。因為咧就其實佢之前出過一個咧，咁嗰架電單車咧就係可以變形嘅，即係變做嗰個好似機械人咁嘅形態嗰個啦。咁咧就嗰個咧就嗰架車咧有啲地方咧就比較咧唔係咁瀟灑做得咁樣，咁所以咧就差啲咁樣。而家咧呢個盒咧就有啲難開啊。其實有時佢電單車嗰啲盒咧係唔知點解做得咧特別係零舍單薄啲咁樣嘅。咁變咗咧，哇！呢個有啲難開喎，呢個我又唔想整爛個盒佢。好，咁咧就試埋呢次啦，呢邊下先嚇。點解會有啲難開？奇怪。好，咁唔緊要啦，我停咗個機先，咁樣轉頭翻嚟開咗個盒出嚟，再俾大家睇。轉頭翻嚟就嚟。好，咁咧就將個男主角放埋上去架電單車嗰度啦。咁嗱轉咗個圈俾大家睇下。咁其實咧。就今次係夾得好嘅嚇，咁就佢係個男主角坐喺上面咧，都係坐得四平八穩嘅。咁就值得一讚就係呢架電單車咧，即係呢啲位咧，即係綁住嗰個嘅篋啊，即係裝住嗰啲變身器啊、變身腰帶嘅呢個篋呢啲位咧，其實我覺得做得幾靚噶，都呢啲位咧即係都幾特別咁樣嘅嚇。咁就要提一提就呢啲位啦嚇，呢條嘢咧小心啲玩啦嚇，咁即係驚隻腳擘開嘅時候掙咧會，佢係軟熟嘅嚇，但係咧就驚會整斷啊嚇，咁所以咧就第一咁樣嚇，咁你見到咧嗰個嘅男主角咧坐喺上面咧，
咁佢嗰個姿勢啊各方面咧都係正正常常咁樣咯嚇，即係你唔會覺得佢好似坐到有時個 pat 又唔掂住張凳啊咁樣成日行咁樣。咁就呢度就嗰架電單車咧，我稍稍覺得有啲唔係做得咁好嘅地方，就佢呢兩個位咧好大嘅呢兩個位嚇，咁好似有少少即係應該就唔係咁大嘅，嗰個好似個比例有啲怪怪地啊！呢個揸手位度嚇，咁但係依家個人坐上去咁樣咧，咁其實佢呢個前面呢塊嘢係拆得出嚟嘅，咁我就覺得咧好似冇咗呢嚿嘢咧，好似咧就個感覺仲自然啲啊咁樣啊，即係咧就好似正常啲咁啊。咁咧就佢嗰架電單車都有附送一個揸手嗰個咧，就係打開啲手指咁樣嘅咁咯。咁所以就而家咁樣咧，我覺得就都 OK 啊嚇。即係你同埋我刻意咧，我都幫佢綁翻個腰帶上去咁樣樣嘅。嗱，大家都見到下咁樣。咁佢咧都冇阻礙到嗰個人偶咧即係嗰個腰屈埋嗰個位咁樣，唔會話頂住呢啲位啊咁樣嘅。咁所以咧佢都係幾好啊嚇，鬆鬆動動咁樣咯。咁其實就我覺得係做得唔錯噶啦，已經嚇咁樣啦。咁就另外佢呢啲咁嘅手位套落去咧，都唔會話好緊啊嚇，即係都好容易套到落去咁樣樣嘅。咁就但係咧，唯獨是要講咧，就係佢呢個咧嗰個嘅嗰個隻手咧嗰個波災嗰粒滴咧就好細啊嚇。咁或者攞翻個人偶落嚟先咁樣啊，咁咧即係佢呢粒的呢個位咧，佢做得咧比較細粒一啲啊，咁變咗咧有陣時咧就如果你擺上去電單車嘅時候咧，個人褪前褪後隻手嘅時候咧，咁佢咧比較容易咧就甩出嚟啊，即係頭先咁樣啦，比較容易甩出嚟啦，因為佢嗰個呢一個波災位實在太細啦咁樣，咁或者校翻好個 focus 咁樣啦，咁所以咧就呢個大家要留意翻啦。咁但係咧你唔扯佢咧都唔容易甩出嚟咁樣嘅咁樣。好嗱，咁轉頭翻嚟咧獨立睇個人偶咁，我擺翻好佢咁樣再睇啊。轉頭翻嚟再睇啊。好啦，咁個男主角就企翻喺度啦，咁啊大家睇得個 figure 清楚啲啦。咁我都喺呢度咧就轉個圈俾大家睇啦啊。咁就幫佢隻手揸翻個電話啦，個電話都係可以打開咁樣樣嘅，亦都係可以擠翻落去咧，做翻晒成個變身嘅動作咁樣樣啊。咁我咧就轉咗個圈俾大家睇啦。咁其實咧就今次咁樣去睇咧，即係呢個嘅男主角啊，咁樣佢嗰啲身上面件衫啊，呢啲咁嘅接紋咧，都做得咧都算係好自然啦嚇咁樣。咁就個 figure 咧，就嗰個可動咧都係做得唔錯嘅，其實啊，咁即係佢嗰啲呢啲咁樣咧都係嘅。咁但係咧我就即係睇過佢嗰啲嘅啲關節位嗰啲咁咧，其實都幾好嘅，喐得都幾好，可以擺到好多唔同嘅動作啊、變身嘅姿態啊咁樣樣嘅。咁但係咧就我覺得佢咧有啲位咧，呢啲咧好似好軟熟啊，呢啲呢啲膠呢啲位咧喐你屈嘅時候咧小心啲啊，我驚咧容易屈爛咁樣嘅嚇。咁佢用好軟身嘅呢啲膠咁樣。咁就隻腳呢啲位嗱咁樣咯，我都試一試佢個可動俾大家睇啦。其實就啲可動唔係話做得好靚嘅啫，咁佢就唔係一個好大嘅可動咁樣嘅。咁隻腳呢啲嗱台咧，佢好似有少少嘢阻住咗佢隻腳咁樣樣嘅。咁就礙於佢啲膠料咧，佢做得比較軟身啲啊。咁大家咧都唔好夾硬屈佢啊，咁樣嚇，即係太過大力咧，驚佢咧即係直接就會爛俾你睇㗎啦，呢啲啊咁樣咯。咁就個可動其實一般啦，即係呢個佢呢個其實佢嘅身軀都可以喐得咧，但係俾呢件衫都阻礙咗佢個可動啊。但係呢件衫咧就軟膠嚟嘅，咁其實就賺得嘅，咁會好少少咧。但係咧你而家整一條腰帶落去咧，
咁佢咧就亦都影響咗佢個可動啊，條腰個身軀嗰啲咧咁樣。咁另外就睇翻條腰帶個比例咧，呢嚿嘢就好似大嚿咗少少啦，呢嚿嘢嚇。咁就係有少少呢啲比較難做啊，我覺得都係如果佢做到好細咧，你要玩嗰陣時就好困難啦。因為條腰帶咧，而家佢咁樣跨過呢件外套嗰個位咧，再拍翻落去嘅時候咧，都難少少嘅。但係佢呢個腰帶咧，刻意咧係做得鬆動啲、闊落啲咁樣樣㗎。咁所以咧就問題唔係好大啦，慢慢整啦嚇。同埋咧，佢有啲位咧。嗰啲譬如攝住呢個前面啲舊嘢嗰度咧，佢啲裝位咧都好幼細嘅，咁大家玩嘅時候要小心啲啦。咁呢啲鏈呢啲位咧都係好幼細啊咁樣。咁就另外頭呢啲可動咧冇乜大問題嘅，呢啲幾好啊嚇，呢啲佢嗰啲可動做得唔錯啦咁樣。好，咁咧就不如直接同佢比埋分啊！呢集簡單啲啦嚇。好啦，咁喺原著神髓方面嗱，其實咧我覺得咧 OK 嘅，佢都做得唔錯嘅呢個嚇。咁原著神髓方面咧，咁嗰個容貌啊嗰啲咁樣咧，我都覺得係Bandai 今次係有進步㗎，做得都唔錯啊咁樣。咁啊頭髮啲層次感嗰啲咁做得幾靚啊都。咁咧就俾佢咧係呢個原著神髓有9分啦嚇。風格特色嗰方面啊嗱，咁佢咧可動咧一般嘅啫。咁但係咧就今次咧佢嗰啲啲配件咧都幾多啊嚇，啲手型嗰啲咁啊又夠多啦。另外啲腰帶呢啲咁咧都有提供翻俾佢啊咁樣。咁另外咧都有呢啲咁樣嚇，咁我都覺得咧係幾好嘅。不過咧要就個位都幾難嘅嚇，你要唔知點樣要晾高啲個人定點樣啊？我都唔知點樣就好啊。咁你先至整到佢好似變身嘅嗰啲走勻全身嘅嗰啲光線咁樣樣啦。咁其實就呢個要就一就啦嚇咁樣。咁咧就，但係都睇到佢咧，其實都係有落個心思咁樣噶嚇。呢個都算做得唔錯噶，啲配件啊各方面，成個人偶嗰個配搭咧都係唔錯噶嚇。咁咧就呢個咧喺風格特色方面，我俾佢都係9分啦嚇。再諗下呢個耐久性方面啊，咁其實咧有啲地方咧係用咗啲軟膠嗰啲位咧，我驚佢咧比較如果間屈嘅時候咧比較容易爛啦嚇。咁呢啲位咧做得比較幼嘅嚇。咁咧就大家玩嘅時候小心啲啦嚇。咁咧就呢個咧但係冇大問題嘅嚇。咁呢個咧就佢冇乜尖削位啊嘛嚇咁樣啦。咁就所以咧呢個咧冇乜點樣可以扣到佢分嘅嚇。咁我都俾佢都係9分啦。3、9、27嚇，咁咧3個分加埋咧隻 figure 咧就27分嘅。好啦，咁啊到最後啦嚇，都幫佢咧擺下呢一個啦嚇，咁就係一個佢飲咖啡嘅樣啊嚇。咁個 figure 今次出得都唔錯啦嚇，咁其實都幾好玩㗎。咁佢嗰啲parts 啊嗰啲咁咧都係配合得幾好，個玩法都幾多咁樣嘅嚇。咁就算你唔知呢個人係邊個嚟嘅咁樣，其實呢個 figure 嗰啲配搭啊，咁嗰啲面相啊。咁就其實稍嫌佢少少啦，冇一個佢可能微笑嘅嗰個樣啊咁樣啦，咁其實都會好少少嘅，輕鬆啲咁樣咯嚇。咁呢啲都幾特別啦，係即係飲咖啡呢啲咁樣都幾特別啊。咁今次個 figure 個都可以飲得杯落啦，真係嚇。好，咁呢集嘅阿里夫博覽館又告一段落啦，即係下一次有好玩嘅玩具，再同大家玩過，再同大家傾過，係咁先，拜拜。